都送咗個俾阿 Ken，但阿 Ken 就唔領情，咁就驚死就冇食，咁我就鼓起勇氣啦，我本身食咗呢個蛋糕。蛋糕。蛋糕喺度。係。蛋糕。有糖漿嘅。通常咧，你見到啲人咧中咗毒咧，塊面都係發青啊、發白啊。嗱呢個蛋糕已經車到出晒面啦，咁我就掉低佢。係。死咁掉。有數緊。我首先分析下個毒蛋糕嘅表面啦。咪住。係。蛋糕，我而家聞到陣味係有陣濃烈嘅藥水味啦。揭開個蛋糕，漏嘅，好似有啲。喂！咦，係呢一粒粒嚟切飯，唔好嘔到啲真菌。啊！翻咗邊？有啲真菌出咗嚟啦，咁就我識啦。咪住，食啊！咦？你變咗你阿媽幫你打電話？我媽。阿媽唔可以，阿媽媽熟我。好難食嘅成平嘢咯。佢表面嗰啲咧，一粒粒咧，係有唔知係糖定係咩？有糖㗎。藥粉咁。唔係有糖㗎，攞個糖啊！哇！我想嘔啊！真係唔係，真係好似唔食得。佢嗰啲表面咧就好似一啲藥丸咧，磨成咗碎粉咧，咬落喺藥丸咧，碎咗一缸咧粉咁樣。咁蛋糕一食咧，蛋糕冇蛋味。啊！佢識先。乜成日你兄妹？本身食住蛋糕。我食咗蛋糕，我考咗我考阿媽。嗱，而家你食咗呢啲，自己係自負嘅，啲人冇有嘅。哇！我食嘉頓肉蛋糕，我食嘉頓蛋糕都冇咁難食，呢啲真係，哇！奸嘴啊！佢表面咧一層咧好似糖膠，喂頂，做咗。好似鼻涕咁嘅用咗。做咗食家。咩唔叫用手啊？感覺下咧就類似啲鼻涕乾咗個蛋糕上面，而蛋糕係浸咗鼻涕嗰啲菌就變咗綠色。你聽鼻涕？我聽鼻涕啊我。唔好喎，我覺得好味喎！我真係我自己食落去咧，我好味喎！哇！但係真係好難食，一步一先咁。媽咪你講啊，你難食㗎？唔好啦，我打電話。係啊，你唔反口嘅咩？我食。咪就係講我食已經食咗雞屎飯，食屎都。我哋呢啲咁黐線嘅，我食屎啊！你啊，正常連屎食屎都唔食嘅做蛋糕。哇！成手都豬油白，真係好難食啊！真係我死啦有咩嘢用？佢同 Crystal 家姐講一聲，我愛佢。如果俾個蝦茄佢咧？我死！我問你，如果喺呢隻牙籤上面加個限期啊？如果強咗喺呢隻牙籤上面加個限期，我希望係1萬年，1萬個夜晚。1萬年有好多個夜晚，對唔住。你都唔心情嘅，乜小手指婆？我真係好難食啊嘛，點心情啊？成個黐立立。咁做小手指咁難食就？好味到不得了。話點樣死啊？唉，係話偷食。我而家落去洗手。等先，讓俾小玩下啦，1、2。